你最想處理嘅係啲咩嘢啊？瞓覺咯，瞓覺。你而家瞓覺狀態係點啊成日都瞓得唔冧咯，好難先瞓得着咯。 ？OK，係幾耐開始有呢個情況啊？哇，都有幾年㗎啦，幾年嘅啦。係啊，咁你用啲咩方法處理啊冇㗎，通常有得去攣咯，但我又唔係好想食安眠藥喎， ？OK，係啊要喺個床度攣幾耐啊？都攣成個幾兩個鐘㗎。要個幾兩個鐘。係啊係啊係啊。 OK，有冇話喺過程當中要諗啲乜嘢？都好多嘢諗㗎，成日諗日頭發生嗰啲事咯，諗嚟諗去咯。 OK，係咯，我都唔想諗㗎，佢都自己彈出嚟嘅。 OK，係諗啲以前發生咗嘅嘢，係啊係啊，發生咗㗎，定係即日嘅啲嘢？即日都有諗㗎。大小事情都有嘅。係啊係啊。 OK，總之唔知好多嘢諗咯， OK，要個零兩個鐘先瞓得到。係啊咁瞓得冧唔冧咧？唔諗㗎，唔冧嘅好多夢咯，好多夢嘅。係啊 OK，醒咗之後覺得點啊？好攰咯，好攰。好似冇瞓過覺咁嘅。 OK，咁晚晚都要個零兩個鐘。要唔要玩電話嗰啲啊？咁盡量逼下自己瞓咯，我又唔想玩電話，一玩就天光㗎啦，唔使瞓㗎啦。